係啦，呢個係借呢個嘅力行過嚟嘅，慢慢你可以，你企起身，但係你唔可以掂顏色嗰個，你企起身行啦，你企起身，慢慢拗過嚟，你諗下你有安全帶你唔怕？唔怕，踎低。好，一言起身啦，跟住行過去後面得㗎。好照鏡。佢唔驚佢好叻㗎，真係。最仔嗰個最食生性啊！你做啱啦，做得好冇事，仲係好穩陣，冇事。其實呢啲你嗰個吊住你都唔使兩步，加油！出咗嚟先，嗰碌嘢出咗嚟先，好似打千秋咁放開佢，我哋唔要佢啦，幫我捉住兩邊。捉個標勢啦！好似打千秋咁樣，又玩過千秋啦。我照到4.35年啊！你個報名啊？你問嗰個人，我都揾咗2次啦。好，向前少少，捉住前面。係啦，試下幫我將個碌出咗嚟先，放喺上面個碌邊先。輕輕地佢有機會拉到，佢有少少拉力出嘅，唔使驚。OK，企喺度等翻陣，我幫埋呢個人。我前先幫埋隻上。好，跟住第二隻啊，幫我行過嚟，係啦。係好叻，好叻，好叻。啱，我順住你把手，唔使驚。係叻女啊，識得做得高啲，啱啊，冇錯，做得好好，做得好好，做得好好。我幫你撳翻住，搞掂咗，幫你撳住好唔好？好，差少少啫，到啦，伸兩步，好，行上去，係。佢轉唔到嗰嚿，佢唔夠高啊！佢扯唔到嗰嚿嘢啊！扯嗰啲係啊，扯佢啊！跟住慢慢向前，得啦，做到啦，已經做到啦，係啦，再去到呢度先，幫我隻手捉住呢條繩，隻手。
好，對住呢前個人，前啲，係攬住條柱，係攬住。隻腳企前啲。幫我呢隻腳出埋，呢隻腳俾我。唔使驚啊，唔使驚啊，呢個放呢度啊。係啦，好試下呢隻身，做到，幫我踩過嚟，做到啊你，做到，係繼續，呢度行過嚟呢度，你做到㗎？唔㗎啦，爭幾步咋？幫我行過嚟呢度，你做到嘅。繼續加油，加油！有隻腳睇前自己得嘅，我幫下你，有冇邊隻腳俾我？好冇？有咩自己嚟？姐姐，我呢度先呢隻腳，得嘅，你做到嘅，控制下自己，你做到嘅。呢隻腳喺你呢度，喺呢度，我想睇呢度先。答我。咁先我幫你，呢隻腳俾我，我幫你行嚟呢度。OK，準備。1、2、3，俾我，係啦，叻，好，呢隻腳都係呢度，係啦，叻，繼續向前行，好啦，頭先咁樣，叻啦，你做得好好啦，已經，幫我行埋呢度，係啦，嗰次1、2、3，冇事，繼續冇事嘅，行住唔該俾啲掌聲啊！好嘢，係啊！姐姐，幫一幫，夠啦，可以啦，唔該啦。你有冇見到老師玩過歌嘅地方呢？冇啊。打陣間自己翻嚟，全部翻到。你要睇翻嗰度喎。幫我呢隻腳喺呢度，係啦，呢隻腳落翻嚟，係啦，叻女，搞掂啦，搞掂啦，我搞掂啦，搞掂啦。講話啦。嗰條鋼係啊，嗰條鋼最好踩㗎喎。唔搞錯，我犀利你。係個個都係咁啊，佢都驚。我同佢講，有靚仔後生子咯，3個好多時間啦。打玩都 OK 㗎啦。拉少少係咪？喺你嗰度，好。Yes。做得好好啊！好，豬豬過嚟影張相，係呢度，係好嘢。支出影相先。好，係啦。攞住。揸住影張相，耶！